國強啊，我翻屋企先，聽日接嚟揾你啊。哦，再見。再見。爸爸，等我拎翻啦。今年你伙食啊、買書零用嘅錢，大概幾多至夠？多過舊年啲噶，一個學期大概200蚊到啦。200蚊啊！200蚊啊！小寶，爸爸，叉燒包啊！啊！我要叉燒包啊！哦，叉燒包，叉燒包，叉燒包。啊，小寶，呀。爸，呢間係書館嚟㗎。書館咁好玩嘅，我有書讀過好耐嗬。我哋真係讀書？係點啊？爸爸第日帶你去點樣先讀書啊？但爸爸唔好呃我噃。爸爸冇呃你，翻去。確係黃金時代，但係近年來，由於世界不景，唔止話戲院、舞場吹遍淡風，連大眾化嘅遊樂場都跟住受到淡風嘅影響，所以供給人哋娛樂歡笑而討生活嘅人，佢哋更加艱難辛苦啦。嗱，好似呢個丑生鬼離，佢喺舞台上係一個引人歡笑嘅角色，但係佢落咗台之後，自己就係一個悲劇嘅主角。你係贏實話真，你本身姓那樣，但就嗰個老阿公呢，就叫做姚廷美啊嘛。你家人因為你有嗰個大廿八娘郎亞棟，第一杯毒酒係你老話，公啱啱得二世長，得字，得話，你孝會孝，多得嗰個楊亞春，一結拜咁難。佢為人最啱意啊嘛，你又街啊，人為
你懷呀胎10個月，你一時忍佢唔罵，住呀邊咗出，嚟呀跟你做呀中途。呢隻我呢個老阿婆，就帶你回呀你家中，叫我寫狀紙萬良高話信得信。咩啫你？係來做乜嘢啫？執筆忘字，你拉到部分韻嚟。圓啊圓圓圓，得得圓圓圓圓圓。我哋齊心要為國家謀自振，應該要唱乜話，我最後才可自振。去啦，為國家謀自振，望人哋咪爭飯，你應該決心共佢相爭，誓死都誓死，我誓難而未打陣。人心人哋猛，人哋叻，他有他，咪話怕我哋應份殺敵存在個心。我望人以嚟望雙三軍，一齊也堅心，死到上陣，他使他拋離，我哋是邊人啊？佢死都要親，我哋死都要爭。上下讓步，我哋死都唔瞓，要盡我哋人民來全力切此恨。行喐，走。叫你寫咗啊，唔係叫你唱歌同埋操兵噶。哎呀，叫你攞部分韻嘅，都係攞咗部咁嘅行軍歌、愛國歌，等我聽到愛國心起啦，頭不從容啦，我就撞鬼你，搞到學人頭軍添係嘛？我唔緊要噶，如果你同人死完咗，你去到救啊，我都經有個仔咯。唔該晒你啦，咁樣。唉，有仔啊唔愛老公，你哋都係論盡嘅，攞部書條表行開啦。都唔係啲部，咁你自己攞啦。嗱，呢部004丟喺上高，喺啲樹拎啲部出嚟，啲部就係啊嘛。嘿，真係圓，係咯。明高華圓，望你維持做埋今晚，聽日都散翻啦。嗰個阿利哥仲咁搏命做嘅，世人啊係咁嘅啦。聽日我哋都唔知點算，實在邊時有心機做啊！